知咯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日更頻道嘅今集咧，同大家更新一下一個澳門嘅疫情相關資訊啊。咁根據呢個新型冠狀病毒感染應變協調中心啊表示啦，就新增咗一個74歲嘅男性澳門居民的士司機，就喺28號嘅朝早自測抗原陽性，亦都係有上傳去到呢個抗原申報平台嘅衛生局之後咧，就聯絡安排送咗去山頂醫院特別急診進行一個核酸檢測嘅，咁個結果係陽性啦，就安排咗佢去呢個高頂公共衛生臨床中心做一個隔離治療噶啦。咁患者近期就冇外遊史嘅，有呢個輕微喉嚨痛，就表示啦11月25號到26號中午咧，曾經係接載過4名嘅內地遊客，其中一個咧喺車入邊有咳嗽嘅情況，就列咗做呢個輸入關聯嘅確診病例啦。而根據流行病學嘅調查顯示啊，患者係一般的士黑的嘅早更司機嚟嘅，個車牌 number 咧就係 M2754，每日嘅工作時間係朝早9點到下晝嘅5點半。11月24到27號期間咧都有翻工嘅，咁每日朝早7點到7點半咧都會去鏡湖馬路迴旋處嘅唐記美食進食早餐。咁喺11月27號夜晚7點半到9點咧，曾經係去到荷蘭園2馬路附近嘅生記海鮮飯店食晚餐嘅，而家就喺度進行一個詳細嘅流行病學調查啦。而另外啦，佢所食早餐嘅地方唐記美食咧，亦都係叫做帶走咗5個人，應該咧就係帶去做核酸檢測噶啦。咁仲有嗰個生記海鮮咧，亦都喺店外邊拉起咗圍帶噶啦。衛生人員咧，亦都係有到現場採樣。咁清潔公司嘅人咧，亦都係入咗去搞清潔噶啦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咁其實咧，你話俾個車牌出嚟，其實我覺得個用處唔大啊，因為自己坐的士咧都唔會記住自己坐架車係咩 number 噶嘛，坐完就算噶。咁嗰4名嘅遊客咧係有喺澳門玩完一輪，到底而家係唔喺澳門咧，定已經走咗嘅咧？係點樣追嗰4名遊客咧？咁啊佢話佢有咳啊嘛，咁係唔係有咳就代表真係有確診咧？咁呢個真係唔知道啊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同大家睇到呢度先，大家有咩想講，下邊留個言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啊，拜拜。